Hello，大家好，今日就同大家玩一隻 game 叫做 Math Crossword。咁咧，大家好似看似一隻好簡單嘅 game 啦，即係啲提供一大堆嘅數字俾你，跟住 fill in the blanks 咁樣啦。咁其實唔係嘅，今次有個 challenge 嘅，就係究竟5分鐘之內可唔可以完成咧？咁其實咧見到 level 提升之餘咧，個難度都會提升嘅。咁呢個理所當然啦，係咪？咁咧今日就嚟挑戰下，我唔會玩 relax，因為 relax 我玩過，實在。太簡單啦，睇 easy 就睇 easy。咁唔知作為一個 DSE 嘅我，究竟數學能力去到邊度啦 ？Let's go！ 我哋嘅 challenge 係5分鐘內，因為佢有個 timer 喺右上角，咁我就唔開啦。咁事不宜遲，開始啦喎 ！Let's go！ 好，咁咧依家就3加1 17。其實咧基本上咧，唔係喎，黐線。呢個應該係17，跟住基本上咧，其實第一下咧都唔會好難嘅。咁乜嘢加36咧？通常呢個數應該大啲啦。咁我當住係1先啦。咁呢個就應該18。呢個係，你嗱開始錯啦，開始有啲錯啦。呢係冇20嘅，咁即係呢度錯咗，唔緊要，我哋去咗啲其他先。36定係9嘅，54減25等於27，係咪咧？減25等於27，好似唔係喎，好似唔係喎。減冇咗27喎。咪先乜嘢除以乜嘢都係33。66除以2都係33，係咪？66除以2都係33啦。咁之後咧，乜嘢加乜嘢都係2，咁奇怪嘅。咁呢個自然就應該係12啦。12，唔係喎，咁12除咩都係12，12除1都係12。呢個1就應該係，唔係喎，呢個1應該係呢度，唔係喎，但係呢個36可以調嘅，陣間用1分鐘 OK 嘅，用埋咗3零鐘 OK 嘅，冇難度嘅應該，等先9乘乜嘢？9乘3等於27，3減2等於1，乜嘢加2等於42加2都係44，咁呢個係錯咗，呢個應該有冇34？冇34啦，大鑊啦，乜嘢加乜嘢等於70？61、13、33、27、呢個蚊咗得先，即係呢個數應該大啲啊，67加63，62減27，唔係喎，等先唔識計數添，62減27嚟啦，應該等於4，哎呀唔識計啊，仲玩 K 機啊，冇 K 機啊，咁呢個應該唔啱㗎，62減2，應該7字尾喎，17啊，應該減17啊，係減17啊，大鑊，見到啲時間飛得好快啊，乜嘢加36等於63，等於65等於66，咩除2等於好難啊，好似62減應該27，咁呢個就應該係10加27，有冇37？呢個唔好抽走佢先，呢個乜嘢加乜嘢都係37，13加25，對住，咁呢個有冇16啊？好似冇16喎，咁4都冇喎，咁奇怪嘅，寫得個3就玩完啦，哎呀唔識啊，大鑊啦，12除以1定係除以1，如果調轉咧？但係冇呢個實數嚟喎，咁即係呢個一定係12嘅喎，定咗嘅喎。呢個12嘅時候，咁即係呢個一定係1嘅喎，咁即係確保咗呢個啱先啦。冇啦，超時啊！繼續去埋啦。66，諗唔到我冇頭緒添。62，開始老弊失。40，呢個冇得喐嘅，呢個冇得喐嘅，即係呢個一定啱㗎啦。呢個一定啱嘅話咧，咁呢個一定係86。咁呢個唔一定係62嘛？呢個67，如果67嘅話就減22，有冇22？冇22喎。18，53，45，等陣先，45咁大啲數咧，大啲大嘅數咧，63，63咪減10，18，18咩18先？唔係喎，唔係18喎，睇先，33減幾多係18咩？28啊？18係63咩？因為呢個錯咗，呢個應該62加5等於67，通通地啊，18減係冇13喎，又唔通啦，54，54減
54減53，54減1係53，18減17等於1。但係冇63喎，咁即係呢個應該唔係1喎，呢個應該係2。有冇咧？係咪？一係67，一係66。如果加5嘅話咧，咁呢個咧就應該唔係我睇呢個10係啱喎，呢個位啊咩加9？26減17係9，35減17係18，42減17係啦，42減17 25好似衝到嚟喎，25即係6亞啫，乜嘢加乜嘢都係6亞啫。35加唔啱喎，又加40，應該打得仔。35 17加44啊！17加44。17乘以1，呢兩個調轉，呢兩個調轉，44，唔得，好多鼻水，44，44加26加9等於35，35加2等於37，咁呢個應該係13。做完咗8分鐘啊！8分鐘啊！所以你玩呢隻 game 一啲都唔簡單，即係。可能我腦轉唔到啦嚇，即係你咧，我呢啲咧，3倍，3倍可以。咁咧，即係呢啲 game 咧，好適合於咧初中嘅觀眾玩。但係我呢啲咧係用慣咗 KO 機，即係你即係1+1都要撳，1+等於2都要撳噶啦。即係我依賴咗 KO 機咧，即係自己心算咧，即係差少少。但係呢隻 game 我覺得可以 improve 翻你嘅。即係心算 skills， 所以都幾好玩嘅。即係我覺得有時搭車又冇嘢做啊，都可以玩下，又唔需要 WiFi，唔需要數據。我覺得呢隻 game 幾唔錯，我會將呢隻 game 擺喺 instruction 度啦，咁大家就可以撳入去 download 啦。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下條片見。俾翻個 like、subscribe 同埋開埋個小鈴鐺，好耐冇我開埋小鈴鐺啦。咁啊，下次再見啦，留守住呢個頻道，拜拜。